有冇發現小朋友可能成日攞住個電話 iPad， 佢哋玩嘅時候好開心，但係可能我哋嘅內心就有唔同嘅情緒出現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哋咧都細個年青過，其實我哋都係會有想玩嘅時候，只要我哋訂立適時嘅時間，俾小朋友同佢有互相大家都點頭相同嘅協議，咁我哋亦都可以俾佢一個時限，等佢知道幾時完結，仲有幾耐。喺呢個環境裏面，我哋自己都可以 me time 下。聽到咧出面嘅笑聲好開心喎，而我呢，我又可以錄短片同大家分享。所以我哋要創造一個點樣嘅環境，全憑我哋決定。多謝大家收睇呢個頻道，我係 Gigi。